咁啊 Race 妹妹咧，咁就公眾啊，全世界都認為呢一個非常之係可人兒嚟嘅。咁啊較早之前咧，咁啊喺書展咧更加推出咗一本咧又靚又 fit 嘅寫真相集啦。咁啊其實咧我都有一本，咁我轉個頭俾你攞簽名。嗱，Justin 我哋做緊嘢㗎。好啦。係啦，而姐姐你咧 Rosanne 啦嚇，咁樣咧就自從你有 BB 之後咧，就散發住一種好幸福嘅成熟美啊，真係好令人羨慕啊！嗱，我相信在場咁多位咧都想知道兩位靚嘅代言人平時有啲咩 keep fit 嘅心得啦嚇。咁不如問下妹妹阿 Race 先啦，好唔好啊？麻煩 Race。平時最緊要就係飲多啲水，食得健康啲，同埋做每個星期做2-3次運動咁啦。係啦。仲有冇啲補充啊 Race？仲有我當然係有我嘅特別嘅秘密，就係我嘅 Xlim 嘅修身密碼啦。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 Xlim 修身密碼係點樣？其實呢個 Xlim 修身密碼係真係好特別㗎，你只要咧食埋佢俾你嘅嘢，你想食乜都得，係可以令到我係可以 keep 住食一個好均衡嘅即係好似自選餐單咁樣 keep fit 嘅自選餐單咁樣，係咪？就唔使話節食啊，好辛苦啊，即係減肥嗰啲，所以我係 keep fit 得好開心嘅。即係總之就係見到有啲咩都可以食，係啦，自選餐單嘅，係咪 ？OK。係啦，咁咧我就要問下就嚟做媽咪嘅 Rosanne 啦。咁我知道你就嚟會為呢個美麗人媽媽嘅療程做代言人嘅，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呢？都其實我覺得做媽媽已經好辛苦啦，要做一個靚媽媽仲更加辛苦嘅，所以我就好需要其實靠 Modern Beauty 嘅呢個優質療程啦，幫我收翻我之前未懷孕嘅苗條身形咯。咁呢個療程其實有包括咧收thân啦、矯形啦同埋豐胸嘅。非常之好。我諗相信咧現代美容咧已經揾啱咗兩位實至名歸嘅代言人啦。咁咧的而且確現代女性咧係真係需要由內外兼備啦嚇。我想講話史坦尼斯拉夫斯基嗰句由內到外就由外到翻內嗰啲，爭啲講埋出嚟啦。OK， 咁啊現代美容中心就正正以呢一點為宗旨啊 OK， 19年裏面全天候不停為顧客提供全方位由頭髮去到腳趾尾嘅護膚各類型嘅服務 OK。係啦，咁有幾頭到尾咧，就係由美容啦、纖體啦、保健啊，到去有自家品牌咧，都係希望現代嘅女性啊，可以一去到一個地方就可以得到一站式多元化嘅美容服務啦。咁等大家可以一次過享受晒所有嘅嘢啦。咁而且仲有專業嘅美容導師同埋顧問去跟進每一個 case 嘅，咁係非常之安全。我仲知道咧，現代美容中心咧，依家已經擁有超過29間嘅分店㗎啦。佢哋已經係遍佈全港9新界。近年咧，更加仲打破咗攻進咗呢個大陸嘅市場。喺北京、上海、廣州已經有多間嘅分店，規模咧將會越嚟越大嘅。好 ，Rosanne、Race， 你哋準備好接受 Modern Beauty 呢個代言人嘅重任未先？準備好啦！好，咁就事不宜遲，咁就嚟個簡單而隆重嘅簽約儀式。係咁。